由神探伽利略去到 Professor King， 除咗喺黑板寫好多英文字當數字之外，基本上入邊講嘅嘢大家都未必會明白。星期二我哋就講黑洞，今日我哋決定食住個勢，請嚟物理學嘅愛好者嚟同我哋探討一下，究竟伽利略諗嘢點解要遮住塊面。有請我哋今晚嘅大秘密友 Isaac。我講多少少先啦，咁啊，其實禮拜二嘅時候咧，就打個電話俾 Isaac 咧，問佢黑洞嗰單新聞嘅，點解會揾到 Isaac 咧？原因就係因為阿癲邵子峰，咁佢啊成日講咩都話，喂 Isaac 啦，揾 Isaac 啦，揾 Isaac 啦，係啊，佢知噶啦，物理學揾 Isaac 啦，喂出書揾 Isaac 啦。咁我見今日啦，我自己一個又驚驚地啊，搵個嘉賓過嚟學識高啲可以幫下手嘛，知多啲嘢都好嘅，咁所以咧面前有 Isaac 喺度嘅，Isaac 你好。係你好啊。Isaac 咧係一個比我哋平時請嘅嘉賓咧係成熟啲啦，咁咧但係咧就你有好多飯嘢發生嘅，即係當我去了解你嘅時候，即係好老實，我就本身都唔係話好認識你啦，比較熟你嘅係阿癲啦，係邵子峰啦，咁啊成日喺我哋面前提起你嘅，尤其係講你本書，你一本書我講得個書名係嘛？講得，你唔介意係嘛？咁我又絕對唔介意嘅，咁我即係佢成日講唔介意啊！你成日講你本書叫做系統思維咁樣，就話即係入邊嘅內容好 good 啊，好正啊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就不斷就叫我俾你睇啊，叫我睇啊咁樣啦。咁我對唔住嘅，我係即係唔係因為我唔睇，係啤你未俾我睇啊，佢未睇完啊嚇。哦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對你有即係少少嘅了解啦，然之後佢又同我講話啊，原來你讀物理嘅之前咁樣。係啊，即係你讀物理係點啊？即係大學有得讀物理定點樣 ？Hong Kong U 啊。哦，即係你喺 Hong Kong U 讀 physics 咁樣嘅。係啊。我想問下讀 physics 有啲咩讀嘅咧 ？physics 有呢個量子力學啦。高溫物理學啦，即係嗰啲咩撞擊嗰啲咩粒子嗰啲咧。係。但係嗰陣我哋咩力學啊，嗰啲係中學嘢嚟嘅。哦，中學level我都唔係好到噶，我唔合格嘅。咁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點解即係讀書嗰陣時會走去讀物理學嘅咧？係好中意啊，定係點樣咧？抵啊嘛。點樣抵啊？因為我嗰陣迎住讀其他科咧，可以大過咗自修啊。係。但係呢個物理咧，肯定係冇可能自修到嘅，即係將來。所以一定咧要喺大學嗰陣俾學費，就一定要讀啲冇可能自修到嘅嘢啦。原因咧，點解冇可能自修嘅？深咯，好深嘅，即係入邊好多嘢都一定要係讀過書先至知啊，可以了解到咁樣。我啲 notes 係冇英文字啊，全部都係數嚟嘅。哇，咁神奇！咁當其時多唔多人讀噶？當時梗係，而家仲有噶嘛？係咪？不嬲都有啦，即係一直都有嘅。即係當時係會高分啲嘅人考入去讀咯，而家係覺得讀 physics 出嚟冇乜用咁樣，所以變咗低分啲嘅人入去讀。咁但係真係老老實實啦，讀完之後係咪真係去啲 lab 度做啊？定係點樣咧？讀完 physics 可以做天文台科學主任啦。哇！可以教 physics 啦，係跟住其他嗰啲就同 physics 冇乜關係嘅工啦。嗯，你自己咧？你自己當時畢業之後係咪都係做 physics 嘅嘢，定係冇乜關係嘅？都教 physics 咯，即係教 physics。係啊，教中學啫嘛。教中學 physics 係啊，都唔係啫嘛啦，都好強勁啦。都係教中學啫。即係你其實你想當年讀書嘅時候都係名列前茅噶。啊，係啊。跟住然後就即係因為成績唔錯，跟住覺得 physics 又幾有挑戰性，係啊，就去咗讀physics 啦，然之後畢業之後就教 physics 啦，一直都教緊嘅，係啊，就到而家。唔係，我喺06年就辭歸咗份工，跟住就走去寫書，就去咗寫系統思維啦。係啊，寫咗5本嘅係。點解突然間會想寫書嘅咧？哇，講起就唔係突然間嘅，其實我係。開始教書嘅時候，我已經有個諗法，就係我將來係唔會教到佢退休。去到某個 point 咧，我係會走出嚟
寫書嘅，教咗幾耐咧？可唔可以講？教咗10幾年。教咗10幾年嘅，係啊，同一間學校定係都走過唔同地方？我第一年係教 Band 5嘅，係跟住就去咗教 Band 1。Band 5正啲定 Band 1正啲啊？咁梗係 Band 1正啲啦。Band 1正真係乖啲，感覺上。咁梗係乖啦。但係可能有陣時話，即係啲 Band 5學生咁，雖然佢哋係 Band 5，但係佢哋即係好玩啊、成啊咁樣。雖然係曳啲，但係即係教好佢哋嗰個成功感係更加好噶嘛。咁但係當你明知道佢哋係唔會識嘅時候，個失敗感係更加比個成功嘅感更加強烈係嘛？係啊。所以教 Band 1嘅時候，咁起碼佢哋會聽話，去真係去求知、去了解嘅時候，咁啊會好啲。係啊。咁即係當老師啦，然之後就寫書啦，變成即係作家咁樣啦。我中間仲有嘢嘅。中間仲有啲咩咧？我教緊 physics 嗰陣係搞緊舞台劇。嚇！係啊，業餘舞台劇。業餘舞台劇，你係做幕後定係幕前嘅？我係做編劇同埋導演。編劇同埋導演嘅，就係嗰陣時識阿癲啦。唔係，係遲咗之後先識嘅。遲啲先識嘅。09年先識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因為阿癲都係有搞即係拍嘢啊、舞台劇啊等等嘅嘢噶嘛，所以我就一時間諗到啊，會唔會有牽連咧？但係嗰陣時點解無啦啦教下書會走去搞戲劇、業餘戲劇嘅咧？咁我至少係對呢個人嘅性格係好有興趣嘅。係。咁但係後尾其實係唔知點解嘅。即係不過有朋友話，喂，你應該係時候去玩啲有益有建設性嘅呢個課外活動啦。你睇下我女朋友咧，都係咁樣喺度識嘅咁樣，跟住咧就叫咗我學戲劇。學完之後咧，咁就無端端覺得其實我應該可以寫劇本，咁就開始咗寫劇本。係。跟住然後就一路又寫咗10幾年啦。就試下就去啦咁樣。跟住然後就真係有即係齋寫啊，定係真係有好多劇目啊，即係公演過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其實呢個業餘戲劇界咧，最少嘅人就係寫劇本嗰啲。係，所以你一寫完一定係爭住要嘅。所以係幾吃香㗎喎，係咪？係啊，都會唔會叫做賺到少少外快咁樣㗎？嗰陣時都冇錢嘅嗰啲。冇嘅，即係大家一齊 happy 一齊玩咁樣。係啊，就算係俾錢你唔會覺得你個人工係值到咁少啊嘛。咁但係真係我咁樣了解法咧，我明白點解阿癲會第一句同我講，即係Isaac 係好神噶咁樣，即係你好多飯，而呢幾飯有某程度上係唔係幾拉更嘅。係啊，但係有冇拉更嘅地方，有冇即係相同嘅地方，可能即係都係要用一啲諗法去做呢一啲嘢嘅咁樣咧。其實呢個物理同呢個戲劇係真係完全唔拉更嘅，完全冇關係。因為你物理嗰邊係好理性啊嘛，即係你睇我啲碌屎，完全係冇字嘅，跟住諗嘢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數學，冇感情嘅。係咁，但係咧戲劇咧係講緊呢個人生裏面嗰種咁樣嘅 dramatic， 即係嗰個戲劇性咁樣嘅嘢。你係寫劇本嘅時候係一個人諗晒所有人諗嘅嘢。係咁你要知道每一個人嘅性格。仲要係同時知道。係你喺同一件事或者一個故事入邊，大家一齊去諗呢一樣嘢嘅時候，有咩唔同咁樣？係啦。哇，都幾辛苦。嗰陣時會唔會諗到自己有啲即係精神分裂啊？我哋俗稱叫做。我嗰陣寫緊一個名人傳記，即係將佢個名人傳記轉成呢個舞台劇嘅時候，真係諗到疏疏地。因為除咗佢嗰個故事之外，我要成個年代投入去。會唔會令到自己好矛盾咧？即係因為教書嘅時候，就要咁理性，然之後自己又要天馬行空咁樣，佢跟住又要即係可能排劇嘅時候你都要出現咁樣。排劇我係導演嚟噶，係咯，即係我又要教晒啲人點樣做。係咯，呢邊嗰頭教書就理性，嗰邊嗰頭教人做戲就叫人放出去誇張咁樣，會唔會好辛苦好矛盾啊？我都唔會啊，因為中學嘅物理對我嚟講好淺嘅。OK，我明白點解即係你會搞戲劇啦，因為就係有時間多出嚟，就令到自己可以再搵多幾樣興趣去做嘅咁樣。係咯，然之後就寫書啦，一陣間翻到嚟講多少少寫書嘅嘢俾我哋聽啊，好想了解下。